你可能聽過人哋叫斯德哥爾摩做北方威尼斯，但講真，呢度唔只係漂喺水面嘅城市咁簡單，佢就好似一場北歐奇幻旅程嘅起點，14個島連成一條城市項鏈，橋多到你會以為自己跌咗入童話世界。一踏入舊城區 Gamla Stan 就好似時光倒流咁，踩住啲石板路，隨時會撞到着晒17世紀戲服嘅街頭藝人，仲會主動同你傾偈添。到咗冬天，成個城市就好似俾冰雪施咗魔法咁夢幻，但唔使驚動親，因為咖啡店多過天上星星。瑞典人一日飲4杯咖啡係認真㗎。至於地鐵，唔係純粹用嚟返工返學嗰種，而係一條條藏喺地下嘅藝術館，搭一次就好似行咗個展覽咁。斯德哥爾摩就係嗰種你以為玩3日就夠，點知一住落去根本唔想走嘅地方。